人不風流枉少年啊！作為一個有10幾年經驗嘅痛風佬，仲要逆風而行去做美食博主，餐餐大魚大肉，所以喺美食面前要什麼尊嚴啊？砌佢就係啦。嗱，今日同你哋去食一間好有情懷嘅飯店。以前去親大夫山踩單車嗰啲人咧，基本都識得呢間嘢嘅，但係之前就執咗噶啦，而家重新開翻。喺呢度啊？係啊，好多部山堂飯店啊，砌佢，兩位，好啊，有冇細台啊？細台最好。坐住喺個出菜口度喎，我哋睇下人哋咩食先。呢碟咩嚟㗎，姐姐？呢碟咩嚟㗎？牛肉啊，薑葱牛肉。其實係咪就係以前大夫山隔離嗰間嚟嘅啫？而一般就喺呢度。開翻幾耐啊？3個月咯。開翻3個月。我以前成日去嗰度飲湯㗎。我想飲個霸王花豬踭。有啊。燒鵝。例牌啦。有咩有鑊氣可以炒下嘅嘢？牛肉咯，或者薑葱牛肉咯。薑葱咯，係咯，薑葱炒牛肉咯。啊，有碌柚皮食喎。係喎。係喎，仲要食碌柚皮啊！碌柚皮點整啊？炆火腩。可唔可以改咗佢啊？你睇下應該未嘅。炒牛肉炒咗未啊？炒嘅。咁笑啫，下次咧。加多份啦。加多份啊？你想炒咁加多份咯。燒鵝。好似有個特色喎，我睇乜個皮好脆。有個牛脆好香。睇落去唔係好脆嗰陣。好脆，你試下。佢夠薄啊，佢薄得嚟下邊仲有層油脂，所以佢嗰種脆咧係玻璃脆嗰種口感，油份又夠，皮又夠脆又咁味。又嚟嘅，啊呢嚿豬踭啊又係。呢個邊度寫晒？裝飯。裝飯。一人一碗嚇。可唔可以攞我個碗裝啊？可以。咁大個㗎喎。啲湯汁幫你撈晒出嚟啦，個湯好靚。係你，又嚟啊！哇，好甜，真係好甜！霸王花煲豬踭，我哋嗰度攞皮嚟啦，唔使錢啊，做咁多，隔離台上有10個都冇你見佢。呢度啲嘢係真係咁樣嘅，你係見到你就會想食嗰種嚟嘅。飲埋啖湯我開飯，定多碗先。俾現金嘅嚟埋單你睇，數緊錢啊！我碌柚皮好有興趣。我中意啲嘢燶燶地呢啲啊。好入味，好食喎！又薑葱炒牛啊！炒飯又好靚喎！呢個好好用飯啊！同我講，玩住啊！呢間嘢如果好似之前咁啊關咗冇開，真係我覺得好浪費。食嚿豬踭先。係啦，嗱要呢嚿先好似今日多肥。嚟入口即化。佢薄得嚟咧，中間仲會有層油嘅。呢啲嘅，哇！呢個好正啊，就係呢種感覺。好，我整嚿肥嘅先。肥嘅先食嘅，食呢啲嘢，你食龍蝦豬腳飯咁，你唔食嚿肥，邊有靈魂嘅啫？我同你講啊，呢煲湯真係好打㗎，點解啊？無論喺味道、材料，再加埋個價錢，3場 KO 喎，同你講，脆㗎，10咁啫。咁啊！喂，再少少咋？我飲埋，我飲埋要先，唔好嘥。呢個冇啊，仲有冇？東開係嘛？即係過年可能唔休啊！嗰啲要訂位先有位喎，可能嗰啲時間。我有呢個電話號碼。哦，唔係你電話嚟，我呢個電話。好。力唔係幾強啊？啊！冇辦法啊，爭你啊！佢都開到聲啦，你俾埋個電話號碼佢咯。佢好想要啊，同你講，睇到爛啦，200幾蚊4菜1湯。啊嗱，應住姐姐啊，幾多個人叫佢收工啊？知唔知啊？如果唔係人哋嬲你㗎，離譜探家步，唔使行彎路，得。記得關注我啊！